歡迎翻深夜睇波團啊！繼續有我卡前威帶嚟關一周車路士嘅資訊嘅。錄影嘅時間係星期一嘅下晝，我哋啱先至喺呢個星期一嘅凌晨噶嘛，即係星期日嘅夜晚咧，我哋先踢咗呢個英超嘅賽事。我哋上個禮拜就係踢咗呢一場波啫。咁啊，因為啦，咁啊上個禮拜周中啊踢呢個歐聯嘅附加賽，咁我哋叫做好彩，咁啊可以直入呢個淘汰賽嘅。咁啊之不過啦，咁啊唯一嘅英超賽事，我哋就要作客呢個榜首嘅阿仙奴，而且咧仲要係呢個人腳完全係呢個讓晒好話唔好聽，叫做前後左右都讓一個嘅情況之下呢，我哋就要對住呢個榜首嘅阿仙奴，咁即係惡搞嘅。咁啊，點解叫前後左右都要讓呢？咁啊，因為啦，其實我哋兩個最大嘅最重要嘅一隊成員啦，咁啊左閘嘅古古里啦，同埋右翼位嘅艾斯特維奧呢，兩個都因為受傷嘅情況呢，咁啊唔能夠上場。咁再加上啦，咁啊上場對住般尼嘅時候呢，科芬拿咁啊魯莽地咁啊自己攞咗個紅牌嘅情況之下呢，咁啊前後左右都叫做有唔能夠出呢個最強嘅陣容嘅情況之下呢，咁啊真係拗爆我哋嘅新教頭羅辛尼亞頭嘅。咁啊，所以啊，其實so far大部分以我認識嘅車迷啦，又或者我去開嘅車谷呢，咁啊，其實啲朋友都覺得今場呢都係非常之惡打嘅。咁啊，好話唔好聽，咁啊叫做輸少當贏嘅。咁啊，雖然呢就似乎好似好長他人志氣咁，但係事實上我哋都不得不承認今季阿仙奴係踢得好好嘅。咁啊，之不過啦，其實成場波出嚟個結果呢，雖然都的確係不似預期，我哋2-1咁啊輸波嘅。咁啊，但係啦，其實呢成場波咁啊，特別係下半場呢，咁啊都叫做呢，咁啊叫做俾到我哋車迷之間呢，都睇到唔少嘅叫有翻少少嘅希望嘅。咁啊，之不過啦，咁啊始終啦都係嗰樣嘢啦。球員嘅質素呢係唔錯嘅，但係呢去翻最大嘅問題都係我哋上個禮拜成日提出過嘅一個問題，就係我哋球隊嘅穩定性嘅問題嘅。咁我哋等下會再研究嘅。咁啊，所以啊，亦都係咧，因為得翻一場波嘅情況咧，咁啊，今個禮拜嘅 session 咧，咁啊，應該都講短少少，因為始終我都係 keep 住係呢個都幾繁忙嘅狀態嘅。咁啊，先睇下我哋呢一場咁啊，作下呢個阿仙奴油廠球場嘅英超賽事，我哋嘅教頭咁啊，羅斯尼亞咁啊擺個咩陣出嚟啦？咁啊之不過啦，頭先就講過啦，咁啊古古里拉啦，咁啊同埋呢個艾斯維奧都要因傷缺陣，咁再加上科芬拿上場自己領紅咧，咁啊所以啦，咁啊呢一場波咧變陣就必然嘅啦。咁即管睇下羅斯尼亞擺個咩陣出嚟啦。咁啊都係啦，咁啊山提士繼續係把關啦。咁啊中堅人選今場咧，咁啊細查魯巴搭住呢個啱啱喺呢個冬季轉會窗喺姊妹球會斯特拉斯堡召翻嚟嘅馬杜沙亞嘅。咁啊左閘位置咁啊唔再擺呢個古斯圖右腳踢左閘。咁啊今場啦嘗試下俾呢個哈圖正選上陣，右閘位置嘅當然係我哋嘅隊長列斯占士啦。中場位置繼續有呢個卡斯路嘅，不過咧今場咧佢嘅搭檔咧就係安德烈山道士。咁因為啦平時搭開嘅安素法蘭迪斯咧就俾俄斯尼亞咁啊推前一格退咗呢個攻中嘅位置。咁啊高爾爬馬咧就去咗呢個右中場。咁啊左邊咧咁啊有帕杜尼圖咁啊左右位嘅。咁啊之不過啦，其實成場波踢落去咧，其實兩個就唔係限死喺左定右嘅。咁啊兩個都比較上係靈活啲，你左就我右，我左就你右嘅。咁啊支援正箭頭咧今場擺咗呢個祖奧柏度嘅。咁啊主場嘅阿仙奴咁啊當然啦，咁啊精鋭盡出啦，而且今季都幾多嘅時候咧，佢哋係以呢個角球嚟攞到呢個入球。咁啊事實上啦，咁啊今場啦3球波3球都係入球嚟，都係呢個角球產生嘅入球嚟嘅。咁啊所以啊咁啊防守角球咧，其實成為咗我哋呢一場我哋最大嘅防守嘅問題。咁啊之不過啦，頭先都有講過啦，我哋嘅穩定性咧，特別係後防嘅穩定性咧，咁啊其實都幾令人難以信服噶嘛。所以咧，咁啊今場原本我哋都諗住啊咁
馬杜沙啊，咁啊今場壓過咗呢個巴迪亞斯同埋呢個阿特拉比奧噶嘛，正選上陣，咁啊都叫做希望有個新面孔，睇下會唔會有啲好啲嘅表現。咁之不過咧，其實so far成場波嚟睇，佢落場嘅時間咧，其實都幾令人稍為有啲失望嘅。咁啊，之不過咁。你都要諗下，佢第一次喺呢個英超正選上陣，咁啊，而且仲要對住呢個榜首嘅阿仙奴，咁啊，其實大部分時間咧，我自己會覺得咧，咁啊，只係叫我自己覺得就都叫做合格啦。咁但係又係嗰樣嘢啦。似乎佢仲要啲時間去適應下呢個英超嘅節奏嘅，咁啊反而啦，今場擺呢個正選左閘嘅哈圖，咁啊經過咗一段長時間因為成超過半季喺呢個英超咁啊適應啦，咁再加上啦，咁啊由前教頭咁啊馬利斯卡唔係太過重用佢啦，到而家我哋嘅教頭咁啊羅斯尼亞咁啊比較上多咗時間擺佢落場嘅情況之下咧，咁啊今場其實都算係幾明顯地睇到佢係有啲進步嘅。咁當然啦，相比起咁啊正選嘅古古里拉，咁仍然仲有一個好大嘅距離。咁但係啦，so far今場以哈圖個表現嚟計咧，咁作為一個客串，甚至係呢個比較上係少上陣嘅左閘位嚟講咧。今場佢面對住阿仙奴嘅表現咧，其實都已經算係唔錯噶啦。咁啊，反而今場波啦，最應該點名嘅後防球員咧，細查魯巴。咁啊，我哋嘅隊長利斯詹士咁啊，亦都有佢應有嘅高水準表現。咁但係啦，細查魯巴咁啊，經過咗一段咁長嘅時間，咁啊，又踢我哋車路士啦，又外借咗出去啦，然之後又調翻嚟到而家，咁啊。再加上喺中堅位置，每一個人腳似乎都配搭過佢嘅情況之下，咁啊以出勤率同埋呢個穩定性嚟講，咁啊上個禮拜有講過啦，以佢嘅經驗同埋佢嘅能力咧，咁算係而家車路士中堅位嘅人腳入邊，算係最穩陣，而且係出勤率算係最高嘅。咁唔計已經仲係長唞緊嘅高維同埋呢個上場領咗紅嘅科納之後咧，咁以天殘地缺嘅中堅位嚟講咧，細查魯巴今場個表現算係非常之令人喜出望外嘅。咁啊〜好多時咧，咁啊成場波其實都幾多時候見到佢去到喺呢個後防線，咁啊喺呢個山提士前面嘅唯一叫做唯一一個嘅屏障嘅情況之下咧，都幾多次嘅機會，咁啊單憑佢個人嘅力量嘅能力咧，咁啊抵擋住呢個阿仙奴嘅前鋒約基利斯嘅多次嘅進攻嘅，咁啊所以咧咁啊雖然上個禮拜我自己會覺得就係so far以細查魯巴嘅能力，其實要擺喺一隊爭冠嘅球隊嘅中堅位嚟講，其實佢始終都仲係好似爭啲咁。咁但係啦，今場嘅表現就幾令大部分嘅車迷都信服到嘅，就係以而家嘅車路士嘅人腳嚟講，中堅位置實在佢的確係最好嘅發揮嚟㗎啦。咁啊，只不過啦，我哋面對嘅始終都係呢個榜首嘅阿仙奴，而且咧今場仲要係作客嘅。咁啊，羅斯尼亞咁啊，由呢個1月正式上任我哋嘅車路士嘅領隊到今日啊呢一場波為止咧，其實佢哋帶咗咁多場比賽咧，佢哋只係輸咗3場嘅波，而3場波全部都係對住阿仙奴嘅。咁啊，當然啦，包括2場嘅聯賽杯嘅賽事啦，跟同埋呢一場英超嘅賽事嘅。咁啊，似乎啦，羅斯尼亞對住阿仙奴咧，就似乎都仲係諗到一個好好嘅方法，可以叫做可以應付到阿仙奴嘅攻勢嘅。咁啊，再加上啦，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咁我哋天殘地缺嘅人腳情況之下咧，咁似乎咧咁啊羅斯尼亞咧最初咧都係喺呢個開賽嘅時候咧，其實都諗住希望先穩定住個防線個即係成隊波個表現，咁啊叫做暫時唔係話
面對住阿仙奴呢隊波嘅時候有咁太大嘅改動。咁之不過啦，上半場好話唔好聽都幾多嘅鏡頭咧，就睇到咧咁啊，我哋嘅後防線咁特別係山提士咁啊嘅出波嘅派交鏡頭嘅。咁啊，如果大家唔係太清楚羅斯尼亞咁啊嘅教波嘅風格，咁其實佢喺斯特拉斯堡嘅時候，其實都已經幾崇尚咧咁啊一隊波個進攻由呢個喺呢個龍門開始，因為其實蘇花同我哋嘅前教頭馬利斯加都有啲類似，咁但係啦，咁啊似乎羅斯尼亞咧咁啊都叫做係比較上係更加之着重於咁啊喺呢個龍門嘅腳下功夫嚟嘅。咁啊因為其實睇斯特拉斯嗰時啊，咁啊當時嘅龍門就係我哋嘅前2號龍門噶嘛，叫做sorry 啊，我哋嘅前2號龍門咁啊，柏祖域借咗過去之後咧，其實都幾融合到喺當時羅斯尼亞帶住嘅斯特拉斯堡噶嘛，所以其實當時個表現其實都算係幾唔錯。咁但係啦，大家都仲記得啦，我哋嘅而家嘅龍門噶嘛，山提士過去由佢加盟到我哋而家都唔少嘅時候，就係喺門前嘅腳下功夫派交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成個上半場好多嘅時候咧，都幾令我哋車迷咁啊，係睇呢場波嘅時候咧，撳爆平安鐘嘅。咁啊，所以咧，其實大部分時間啦，咁啊，再加上係主場阿仙奴其實刻意地將呢個防線咁啊壓前咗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叫做高位壓迫嘅情況之下咧。一來我哋前面譬如話高爾帕馬、安素凡迪斯、帕杜尼圖冇乜太多供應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俾唔到好多嘅攻勢，咁啊特別係成個上半場啦。咁啊另一方面啦，咁啊阿仙奴嘅高位壓迫，咁啊令到我哋嘅龍門山提士咧幾番派交之後咧，咁啊終於叫做擋得住啦。咁啊至少啦，咁啊喺呢個成個上半場嘅上半段啦，都叫做擋得住。咁之不過咧，咁啊阿仙奴咁啊今季嘅角球攻勢都非常之犀利咁啊，所以啦去到上半場嘅中段21分鐘咁啊，終於都係叫失手嘅，咁啊真係久守必失啦。